想退休之前儲多啲 super， 又想慳稅，但係揾公司 payroll 申請定係自己放錢入去 super， 邊一個方法慳得多？又有啲咩事項要特別注意？今日我哋就用一個清楚嘅表格比較晒兩種嘅方法，想知道邊種最適合你，快啲入嚟同我哋一齊傾下啦！本影片只供一般資訊分享，並不構成財務建議。每個人情況唔同，如需決策，建議諮詢專業人士或者係查詢官方網頁嘅資料。大家好，娜姐喺度。咁喺退休之前呢，如果想儲多啲錢，咁可以咧考慮下呢個叫做薪酬犧牲入去 super 嚟到慳稅嘅。喂，Alison啊，不如你先簡單講下乜嘢係 salary sacrifice 薪酬犧牲究竟係乜嘢嚟啊？哇！呢個啊正啦，你知道啦，紐西蘭同澳洲都係一個高稅嘅國家。你又揾得越多嘅話咧，你俾個稅咧真係高達咧40幾個 percent 嘅。咁即係話差唔多一半嘅你已經係要納稅。但係如果你又有家庭啊，你又要去準備你嘅退休啊，其實呢一個嘅 salary sacrifice 咧，大家咧係一定要知道嘅。喺呢一個嘅 video 開始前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今日廣播。好簡單薪酬犧牲 salary sacrifice 咧，就係將你嘅稅前嘅薪水嘅一部分咧，直接咧轉咗去你個 super 個公積金嘅戶口，咁就唔係入你自己嘅戶口喎嚇。咁呢一筆錢咧，只收你15% 嘅稅嘅喎。咁假使如果你係啲高收入人士，喂，納緊37%啊，45% 稅喎，咁呢度咧，你呢一部分你一定要聽，因為咧真係可以幫你慳好多稅。第日咧你就會退休咧就會有更多錢喺手啦。要做到呢樣嘢咧，咁就有兩種方法嘅。咁一種咧就係透過公司 payroll 申請 salary sacrifice。另一種就係自己直接入錢去 super account， 叫做 personal concessional contributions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用一個表格比較翻清楚俾大家睇下。先講透過 payroll 申請 salary sacrifice 嘅好處咧，喺稅務方面咧，就係個好處係即時反映到啦。每個月咧到手嘅錢咧就會少咗嘅，感覺咧就會比較明顯啲啦。每個月咧自動扣款啦，就唔需要自己記住咧幾時咧要轉錢，咁就會比較方便啲，適合咧一啲想穩定每個月都會增加 super 嘅朋友啦。但係咧亦都要注意啊，同公司嘅 payroll 傾啦，部分公司咧可能有最低金額或者係有限制嘅喎。如果一旦咧簽咗協議嘅話咧，咁每個月到手嘅錢咧就會減少，所以要計清楚咧自己嘅現金流咧可唔可以咧係承擔得到嘅。仲有另外一個有提及過呢個 personal concessional contribution， 自己入錢啊。咁自己入錢有咩好處呢？就係完全唔使驚動公司啦，靈活性啦，想幾時入幾時入啦。尤其是年尾一次過放入去，咁都 OK 嘅。咁啊適合自僱人士 self-employed， 因為你唔知幾時下個月揾幾多噶嘛，係咪先？你就要一年尾咁搞啦。咁注意事項就係話你錢咧係你稅後銀行咧戶口轉出嘅。咁你要報稅嗰陣時候，你先至慳到稅咯，唔係即時嘅。咁你記住一定要提交呢個 notice of intent 咧，俾你個 super 基金嗰個公司啊。咁你基金確認咗後咧，你先至可以咧報稅 claim 你嗰個 deduction， 呢個着數先喺呢度。呢一步好重要，如果唔做嘅話咧，就變成咧係咁啊稅務咧就冇晒㗎啦，嗰啲好處。提交呢個稅表之前咧，最好要預翻多少少時間咧交你個 form 啊，或者下一個財政年度6月31日之前咧較早為準咯，係咪先？呢兩種方法咧，最終咧稅務效果咧都係差唔多，因為佢哋都係只係收15% 呢個 contribution tax 嘅。咁係視乎你自己嘅情況啦。如果你中意即時慳稅嘅，又唔使諗咁多嘢嘅，只係去 payroll 嗰度 set up 一次嘅啫，咁你就可以做第一個啦。咁如果你想控制翻個時間或者係金錢，想自己交錢嘅，就做第二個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記住要交翻嗰張 form 翻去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 miss 咗咧，你就慳唔到噶啦。呢兩個方法咧，每月固定啦，或者係一次過大供款咧，都可以配合翻呢個 catch up concessional contribution。係咩意思咧？就係補翻
之前你未用嘅稅前嘅供款額度啊。咁係點樣樣呢？就係話，如果你喺上一個財政年度，即係話2025年6月30號嘅 Super 嘅總餘額，即係你個總額啊 ，Super 嘅總額係唔超過50萬啊嚇，唔可以超過㗎，超過就冇得搞㗎啦嚇。咁就可以咧一次過咧用翻之前嗰5個財政年度嘅未用嘅 concessional cap，就係話喺今年2025至2026。額外作出咧稅前嘅供款，頭先都講咗啦，每人咧3萬蚊一年啊嘛。咁如果你之前嗰5個財政年度都冇用過嘅話咧，咁你係可以用埋佢嘅喎，可以用翻嘅喎。哇！嚇！但係個問題係你有冇咁多錢俾你去擺落去咧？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。哇！正係咪先？咁同埋嚇而家啲嘢都咁貴啊，咁都唔係即係出咗份糧都未必夠用啊，仲邊度有咁大額擺落去？咁我哋有人有嘅，啲小市民就通常都係咁啦。有啲人有嘅。咁如果你勁有錢咁啊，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咁點樣去揾你個未用嘅額度咧？其實係可以 check 到喎，你唔好亂咁嚟喎嚇。咁啊可以登入翻呢個 MyGov 嘅帳號去查詢啦。咁啊步驟咧就係咁啦，你登入去 MyGov，咁然後咧就入去 ATO 嘅服務，再點擊呢個 Super， 選擇呢個 information。咁然後咧佢就你會見到 carry forward concessional contribution， 咁咧你就點擊佢，咁你就可以查翻咧自己有幾多未用嘅額度喎。咁你記得要小心去查自己可以有幾多係未用啦，因為如果超出咗呢個額度嘅話咧，你就無法咧享受呢個15% 嘅優惠稅率，同埋如果你擺多咗咧，咁可能會被徵收額外嘅稅款，或者係俾人咧罰你呢個行政罰款喎，所以咧你就要好小心咁樣去查證翻嘅，唔好亂嚟。係啦，咁我同阿娜姐傾過咧，我話哇，其實咧嗱呢一個嘅Australia Super 呢一個強積金咧，咁其實佢呢一個只能夠去到67歲咧，先至攞得翻你嘅供款出嚟嘅，然後就過你個退休咁講啦。咁其實嗱，咁你後生供款，咁你就話哇，我擺晒啲錢落去嘅話，突然間我要啲錢攞出嚟要用嘅，咁咪好唔 flexible？都係㗎，係咪先？都係㗎。係。咁你要自己去諗咯。但係我覺得因為你擺落 Super 咧，其實個 management funds 嗰度咧，佢會幫你 compound 嘅喎，去投資喎。咁其實都唔錯喎。咁我個人嚟講，我覺得我都會選擇呢一個嘅呢一個 salary sacrifice 喎嚇，我自己啦嚇，咁唔代表所有人啦。咁你要記住咯喎，咁呢一個嘅2025年至到26年度嘅 concessional cap 咧係3萬，但係由今年2026年起7月1日起咧就會升到去32,500，咁即係又有數咯噃。冇錯啦，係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咁就總結翻呢個 salary sacrifice 嘅3大好處，咁就係即時慳稅啦。咁睇下你係俾15% 啦，咁就對比起你自己嗰個邊際稅率啦。咁如果你係俾45% 嘅，哇，咁你梗係好着數啦，咁係啊，咁慳好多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咧，錢喺 Super Account 入面咧，係會以低稅率咧去增長啦，咁就福利滾雪球，即係頭先阿李晨咁樣講話，喂，可以滾大啲喎啲錢嚇，同埋係啦，同埋可以投資喎。咁而有啲嘅 Super 公司咧，亦都可以咧俾你選擇咧，你想揀啲邊一款嘅股票或者係裡面嘅嘢，你可以自己揀，可以自己剔咯。但係有啲就可以揀，有啲就未必可以揀嘅，咁你自己要去 check 翻啦嚇。嗱，咁但係退休前10年咧，可以加速呢個咧 Super 嘅增加嘅餘額啊嚇，又可以配合呢個家庭咧住宅嘅策略啦，咁盡量咧去減低啲對 age pension 嘅影響。嗱，咁但係最重要咧就係初頭就即係未必會擺咁多啦，因為可能即係份糧即係我哋嗰啲好奀嗰啲咧，即係都未夠用嘅，就即係都冇咁多錢擺落去。咁你可以試住水溫，擺住少少先，然後即係環境可能好啲啊，又唔使供樓，咁你咪再擺多啲咯，係咪先？咁啊之後再調高咁樣樣咯，係啊，冇錯。講到錢呢樣嘢，就算你擺乜嘢落去 Super 啊，自己投資啊，你都係要做好你自己嘅功課，啱唔啱啊？冇錯嚇，今日嘅表現並唔代表將來，係咪先？情況咧因人而異，尤其是係呢個邊際稅同埋稅率同現金流下，咁每個人嘅 Super 嘅餘額咧年薪都唔同啦。咁啊，強烈建議你咧上 ATO 嘅網站
moneysmart.gov.au 咧，用呢個 super contribution 嘅 optimizer 咧嘅計算器咧去試下睇下自己嘅情況下，自己嘅 number 係點樣入落去啊。咁或者揾一個獨立嘅財務顧問咧計清楚你條數啊。如果覺得我哋呢條片有用啦，咁就可以用呢個 super fan 支持下我哋嘅製作，記得 like and share 俾啲朋友仔，同埋訂閱我哋。OK， 我哋下個 video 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